仲有開後啊？佢嗰個坑管住，佢講唔到，唔係呢度，我就佢話呢度添。嗰個都上唔到？係咯，佢嗰度管住，順住上啫佢喎。管住佢喎，佢話唔知啊，佢唔夠，唔捨得用力。食咗落去。呢個坑要踩嗰邊啊，落咗牙煙啲。唔係我跣咗落嚟。你都算啦，你要攞多啲嗰個。咪有泥啊，麻煩啲㗎啦。啱啱過到啊！唔係喎，應該管住都行到嘅啫，90行唔到嘅。90你直踩到條坑度，跟住上咪得咯。睇右邊啊，睇右邊。你唔好上坑就上唔到㗎啦，90你沿住條坑上，直上，唔好攞太。有。唔好啊！你上唔到㗎。直上。而家先攞，好啊，係啦，啱啦。好，陣間就靠呢度嘅左邊，攞晒左邊，阿古生嘅左邊，攞住架車去古生嗰度，向古生嗰邊，跟住上，貼左邊，呢度右邊有坑啦，貼左直上，走，貼左直上，好啦，撞向古生嗰度啊，攞。係，佢唔好扭啊！好，回直直上，啊望下古生撞落啊！出太，踩，好走。好，挨左邊，288，挨左古生個位。好，233開車，望住古生。出太，好，哇，彈咗我塊面度添，好啦，233嚟，3條430又嚟，3條4你自己試下上到，好挨咗睇顧生，233睇顧生，望住顧生撞落去。你唔好企喺路邊撞你落身。你撞佢啦，佢就係想你撞佢，驚你錯啊！好，直撞。好，後邊嚟得啦，後邊其他車都嚟得。我換咗頭先阿古生叫我撞你啊，我黐喺你嗰邊。上咗去跟住古生個籮柚嗰個位咧，點解佢冇中力嘅？點解？佢冇衝啊！呢唔係對咗個。停先，叫3條4停先。 3條4打陣，唔好喐住。褪後。3條4唔好喐住。好，430褪後少少，再嚟個。咁好似快4咁嘅。冇動力嘅係咯，頭冇嘅。好，攞咗嗰邊。唔得，翻去。後翻先，你要挨晒左先得㗎。後到尾，跟住挨晒左，望住古生個方向。有收機啊，不順。好望。你啊，前面有古生，架車喺前面啊嘛。好，直上。又線嘅。應該好似冇。你推夠力推啊，其實。啊430，你入嗰個4區係咪有冇係14000啊？冇動力喎，你個車頭係咪最慢㗎？搭你嘅。好衰喎，房又單咁嘅喎。褪後啲先。唔開窗啊！叫佢褪後，唔得。褪後多啲先。褪後。好。嚟。好在而家冇雨落，有雨落都幾係呢度。衝啊！喂，佢係咁嘅喎，點解佢冇？喂！踩油，繼續踩油啊！繼
繼續踩試下，再踩上嚟。唔得，再嚟啦，得。會收油啊嘛。你中間收咗油啊，因為你I貼攞住架車直踩，一路踩中間唔好收，踩唔好收，踩啊！係咯，踩，好咁咪得咯。好嚟3條4。好，一鼓作氣，左邊。車裏面啲人聽到得啦。冇路啦。哦，就咁啊，就上埋佢啲架，上埋3。上到咩？近前啲啊，3條4。3條4盡量少少少啊！古生你行先啦，好，挨貼咗上，一鼓作氣上，好，搞掂。